有冇試過明明身邊一切都好正常，生活都算穩定，但係就總係覺得心入面好似怪怪地，好似少咗啲乜嘢咁樣？又唔係話有啲乜嘢大問題，但係總係覺得同人相處嗰陣，自己有啲格格不入。我睇哈摩先生去看心理師呢本書嗰陣，突然之間醒起，原來呢啲感覺好多時都唔係無端端出現嘅，係同我哋以前點樣成長有關。哈摩先生都係咁樣，佢原本以為自己只係最近情緒低落，但係心理師佢傾開嗰陣，發現原來佢有好多行為諗法，其實係細細個已經開始慢慢養成。呢本書用咗一個輕鬆嘅故事，講咗一啲好有深度嘅道理，睇完之後會對自己有啲新嘅發現。哈摩先生去看心理師係一本用童話包裝嘅心理學書。故事講述哈姆先生陷入低潮，變得好易嬲、好焦慮，連以前中意做嘅嘢都冇興趣。朋友見佢咁，就介紹咗心理師俾佢。之後佢哋就開始咗一連串嘅對話。呢本書嘅特別之處係，佢唔係喺度一味講理論，而係透過故事慢慢帶出啲心理學嘅概念。喺對話中，帶住哈姆先生拆解佢嘅內心，揾到個問題根源。最後仲學識點樣調整心態。三個核心嘅啟發：第一，好多困擾我哋嘅問題，其實都係嚟自童年經歷。心理學有個概念叫做內在小孩，即係話我哋而家嘅情緒、行為模式好多都係細個養成。哈姆先生原本以為自己咁唔開心，可能係最近唔夠努力，或者係運氣差啫。但係回想一下自己細個嗰陣，佢先發現原來自己其實一直都渴望人哋嘅認可，總係想證明自己叻。呢個就係因為佢細個成日都俾父母要求要叻啲、爭氣啲。我自己睇到呢度都好有共鳴啊！細個點樣成長，真係會影響我哋點睇自己。好似有啲人細個成日都俾人話唔夠好，長大後可能都變得好怕俾人批評。有啲人由細到大都冇乜人關心，長大後可能就會習慣埋藏自己嘅感受。當我哋知道呢啲影響之後，先至真係可以開始改變。第二，我哋點樣睇一件事，決定咗我哋點樣感受。心理師同哈姆先生講咗一個好重要嘅概念：情緒其實唔係由件事本身決定，而係由我哋點樣解讀件事去決定。例如，哈姆先生試過只係失敗一次，就覺得自己好冇用，結果就越嚟越頹。但係佢換個角度諗，失敗唔代表你冇價值，只係代表你仲有啲嘢要學。當哈姆先生開始咁樣諗，佢發現自己冇咁焦慮啦。呢個其實就係認知行為療法 CBT 嘅重點，改變我哋對事情嘅諗法，情緒就會跟住改變。我哋成日都覺得自己唔夠好，或者擔心人哋點睇，可能就係因為我哋用咗一種過度負面嘅角度去解讀件事。如果我哋肯試下用唔同嘅角度去諗，焦慮感真係可以減少好多。三，改變唔係一瞬間嘅事，係要時間同練習。啱啱開始治療嗰陣，哈姆先生以為聽完心理師嘅建議就會即刻好返。但係改變係要時間嘅，因為我哋而家嘅行為模式係慢慢養成，養成咗咁耐就唔可能一日就完全改變得到。其實呢樣嘢就好似學新技能咁樣，冇可能第一次就做到完美，係要慢慢嚟，一路試，一路調整，慢慢練習先會有進步。有時我哋對自己太冇耐性，總係覺得自己應該即刻搞掂，但係其實願意開始改變已經係好重要嘅第一步。哈姆先生去看心理師呢本書，用咗一個簡單嘅故事，講咗一個好深嘅道理。當我哋開始理解自己，改變先至真正開始。睇完之後，我覺得呢本書絕對值得擺入我最愛嘅書10大入面。佢唔單止係一本心理學書籍，更加係一面鏡子，等我哋睇得清楚自己係一個點樣嘅人。如果你都有試過成日都覺得自己格格不入，又或者只係想了解自己多一啲，我真係好推薦你睇下呢本書。佢未必即刻改變到你嘅生活，
但係佢一定會改變你點樣睇自己。如果你都中意呢類型嘅書評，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，支持下我哋個頻道。我哋下次見。